大家好，又係我黃阿寶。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菜式，喺香港嘅香港人好中意食，但係好多遊客嚟到香港都必點，都好中意食嘅，就係乾炒牛河啦。我前幾日咧食剩嘅打邊爐嘅肥牛啊，肥牛片好薄噶嘛，咁我就係攞肥牛片嚟炒呢個乾炒牛河，因為如果用牛冧啊，用啲好瘦嘅部位醃咧，佢一定要夾硬啦。二嚟咧就醃得唔好咧，佢就炒出嚟就好韌啊嘛。但係呢啲咁靚嘅肥牛咧，點炒都唔會韌，好簡單。嗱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哋就落少少生抽，係啦，醃咗味底得啦，就唔需要話梳打粉啊，唔需要話醃汁啊，唔需要其他嘢嘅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咧就變咗轉頭咧加埋其他調味料就好鹹噶啦，由佢醃幾分鐘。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將個火咧開翻大佢，跟住就落少少油啦。我哋爆炒芽菜先，係啦。我哋逢係芽菜咧，一定要大火爆炒，咁佢先爽口，爽得嚟咧，同埋轉頭嗰啲喺河粉度咧就唔會飆水啊嘛。唔怕坦白講，如果炒一份嚟講，我會炒得好好食嘅，但係炒2份、3份、4份咧，我真係炒唔到好有鑊氣嘅，所以大家朋友仔喺屋企咧，最多逐份嚟，唔好太心急，亦都話，我炒2份，咁啊一次過炒，咁啊快啲得，係唔好食嘅。好啦，嗱個鑊咧，啲油咧開始飆煙啦，見到飆煙咧，我哋先好落呢個芽菜。呢個芽菜咧，今日我哋用呢個銀芽，咁銀芽個好處咧就係佢夠長啦，咁係咪爽身啲咯？好啦，我哋俾少少鹽花佢。嗱，今日大家見到咧，我會成個過程咧都係用呢個筷子嚟炒。筷子炒嘅好處咧係唔會整斷晒啲河粉嘅。如果用鑊鏟去炒佢咧，咁你好難避免話中途咧會砸斷咗啲河粉啊嘛。咁個筷子就我覺得安全啲。好啦，我哋炒大約30秒度咧，跟住就可以倒出嚟啦。咁倒出嚟個呢度咧，咁有啲多餘水分，等佢流走先。跟住鑊都唔使洗啦，我哋就繼續俾啲油佢，因為啲肥牛好靚啊嘛。跟住我哋就逐塊鋪落去啦。呢啲咁靚嘅牛肉咧，千祈唔使落梳打粉啊、生粉啊、其他撈舊嘅嘢嘅，就咁少少生抽嗱。但唔好落鹽喎，一落鹽咧，大家知道一落鹽醃嘅牛肉咧就韌啦，一個鹹度勁得滯啊。咁我哋用生抽就夠啦，2、4、6、8有9塊牛肉片。嗱，點解我煎咧？因為嗱，如果煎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嗱牛表面咧，哇嗰啲焦香味好犀利。佢本身好重脂肪啊嘛。咁我哋嘅雪巴啦，嗰啲油脂咧滲出嚟，轉頭食個牛咧好重牛肉味，再上香啲嘅、邪惡啲嘅，喺呢個時間畢少少牛肉落去兜佢，更加靚。好啦，我哋倒出嚟啦。好啦，正式炒河粉之前咧，我哋調好個汁先。炒河粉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夠老抽。夠老抽咧，個色咧望去惹味啲。1湯匙生抽，2湯匙嘅老抽，半湯匙嘅雞汁。如果大家唔落雞汁咧，可以落蠔油嘅。呢個時間落蠔油咧都可以令到個鮮味提鮮嘅。如果話好稀嘅，即係話個生抽多過老抽咧，咁就唔好咁好啦。好嚟啦喎！正式起火，咦冇 gas。講起河粉啦，咁河粉買翻嚟咧，一定要將佢咁樣搣翻鬆佢，拆翻散佢，咁炒起嚟咧先好炒啲嘅。嗱，河粉咧最好買啲闊身嘅炒河啦。但今日我去街市咧，淨係買到呢個窄身嘅湯河，但都唔緊要。轉頭我哋炒嘅時候咧，個火候開大啲，佢一樣炒到咁爽身嘅。我哋爆香啲薑絲先。同埋呢個葱段，大家如果中意食洋葱嘅，呢個時間可以加埋洋葱絲落去，一齊爆炒都冇所謂。好啦，我哋爆完啲薑同埋葱段啦，咁我哋就利用呢啲油咧，轉頭攞嚟炒呢個河粉，係啦，一定要夾起佢喎，千祈
唔好搭落喺個鑊度，如果唔係轉頭啲薑絲咧就變晒色噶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個河粉咧擺落鑊度。頭嗰1分半分鐘咧，我哋唔好心急，一定要將嗰個河粉咧煎到佢熱透晒先至好大力咁樣炒。我入行嗰時咧就嗰時唔知啊嘛，哇！有機會買爐頭，咁咪好開心，好刺激。一味係咁兜，係咁兜，係咁拋鑊。有時拋鑊型啊嘛，咁我哋想啲師傅見到我哋有啲功架啊嘛，升我哋升得快啲啊。點知咧就俾師傅鬧啦！你咁樣啊，有姿勢冇實際。河粉咧一定要慢慢煎香佢先，煎到熱晒啦，先至好加其他材料落去。係啦，好啦，嗱，而家見到啦，大家見到未？嗱，表面咧有一陣白芒啦，呢陣白芒好緊要啦，令到個河粉夠熱同埋夠鑊氣啦。佢有一陣白芒，跟住我哋可以將啲芽菜擺埋落去啦。好啦，嗱啲芽菜咧，我攞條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如果攞起嚟佢直班冷嘅，好似成隻筷子咁直嘅，即係話炒嘅時候未夠身。如果攞起嚟，佢半垂狀態之下咧，咁係仲係爽口，係啦。如果佢好似九啊逐個咁跌晒落嚟咧，咁啊淋一滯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開始嚟料咯喎，我全部擺晒落去。哇！啲牛肉汁、啲牛嘅脂肪倒埋落去，唔好嘥咗佢。韭黃喺個時間咧，韭黃唔好加落去住，一定係落晒呢個豉油先至最尾先加落去。因為太早加落去咧，嗰個韭黃香味會流失得好快啊！好，試下咁樣，睇下可唔可以型啲啦？啊！嗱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睇佢夠唔夠色啦，同埋轉頭我哋要試味，即係幾呢個師傅咧都要試味嘅，千祈唔好以為，我做咗幾廿年，有咩難到我啊？一日炒幾廿碟粉，係嘛？有時咧，我哋都未覺啊，譬如話個人攰咧就係有好頸渴咧，試嘅味出嚟都唔同嘅。好啦，嗱個顏色我感覺上係爭啲啦，咁我落翻多少少老抽啦。咁啊，加埋呢度少少咧，大約2.5湯匙嘅老抽到啦。好，最後落埋呢個韭黃，嗱兜多幾下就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嗱，我用湯火炒咧，出到嚟都係好爽身嘅，係咪？即係唔會話黐埋一餅嘢咁樣。OK，搞掂，上碟。如果大家有芝麻咧，炒咗白芝麻，揼咗白芝麻面頭，不得了啊！好啦，呢個用打邊爐食剩嘅肥牛炒出嚟乾炒牛河，希望你哋中意。鑊氣好夠，因為我唔係幾碟一齊炒，一逐個例牌炒咧，即係話一碟炒咧，一定有鑊氣嘅。只要中途大家唔好閂火，唔好驚話哇就嚟燶就燶，全程要開大火，跟住咧。啲河粉咧，條條都散嘅，係咪咁？豉香味啊，鹹香味啊，啱啱好。係唯獨啱先你見我加翻少少老抽，因為個老抽唔夠，所以我加翻。試埋肥牛先，嗱，靚嘅肥牛咁啦，同埋呢啲切得夠薄咧，唔需要點樣醃，同埋炒嘅時候咧，佢好快熟。